好啦，喺網絡上嗰邊嗰班網絡冚家鏟呢班狗賊，香港狗賊識講中文嘅，有中文名嘅多元化香港狗賊。屌你！我話撚完你多元化賤人，就話你哋屌你老母多元化香港狗賊，屌你老母！因為你哋太撚賤格啊，成日冒充正宗香港人，做埋啲屌你老母啲壞事將個臭名咧就俾晒啲正宗嘅香港人，好似我哋呢啲正宗嘅香港人，幾十年前啊，俾你哋害喺度雞毛鴨血你明屌你老母，你哋就係假嘅香港人，假嘅中國人，成日話自己係香港人，屌你老母，你成日走去搞甩埋嗰啲古惑仔電影黑幫電影包二奶遊行抗議示威幾十年搞甩到我哋屌你老母呢班屌你老母有鬥志嘅，喺度創造前途創造前途嘅正宗香港人，屌你老母屎都冇食屌你老母係嘛？幾十年我講緊你屌你咩？一講屌你老母勞氣，一勞氣咳，屌你老母傳播俾你哋，屌你老母等你個個一齊咳喺度去睇醫生，屌你老母呢叫網絡狗人成功屌你老母知唔知有冇睇過我嗰個網絡狗人成功？天知地知神知魔知鬼知妖知，屌你老母佢哋真係知點解成日屌鳩你哋我屌鳩你哋，屌你老母打鳩你哋，其實知唔知屌你老母最撚憎屌你香港人滿口仁義道德，屌你滿口屌你老母，哇！屌你老母愛港愛國，屌你老母個個得個口嘴巴去講嘅，屌你老母唔喺度做屌你老母係嘛？好啦，我哋今日講到呢度Facebook 嘅當年今日嘅所作所為，咁我一路睇翻當年今日咧嘅所做嘅嘢咧，哇，太大工程啦，所以我就用個簡單嘅方法 cap 圖落去咁今日咧就係講當年今日10月14號我做過啲乜嘢？咁唔係屌你媽喺網絡同你歌功頌德乜嘢？呢對我嚟講，屌你媽好撚麻木噶啦，知唔知我未滿月屌你我阿婆就係嗰啲幾個社區嗰啲義工嚟嘅我哋從來都唔中意屌你老媽認屎認屁喺度屌你老媽為自己歌功頌德嘅，知唔知滿口仁義道德嘅，屌你老母我獅子頭都係滿口粗口，屌你老母，屌你幾代知唔知好啦，我哋開始講下當年今日嘅10月14號嘅獅子頭做過啲乜嘢？哇！